等我哋一齊回顧9月28號嘅月兔特色市集啦！除咗親親兔兔同埋流體藝術潮兔製作工作坊之外，仲有冰壺遊戲啊，可以贏取豐富獎品，真係好吸引。今次參加市集嘅攤位都好有特色，例如係石頭精靈，佢哋喺世界各地搜羅水晶，運用大自然力量同編織立繩技巧，製作充滿靈魂嘅作品。仲有咖啡大叔 Wallace， 佢係精品咖啡製作同咖啡培訓師，提供手沖咖啡同掛耳包製作，隨時隨地都可以享受咖啡嘅靈魂香氣。荔枝白蘭地保留平衡配方，唔容易上火，酒醉唔頭痛冇宿醉，可以好輕鬆咁享受每一杯。人體彩繪都係一大亮點，用顏料喺手背繪製小圖案，大人細路都好中意啊！今次市集仲送出共7600蚊現金加禮品，真係賺分又賺分。得獎者仲即時表演跳舞啊！呢個市集真係太精彩啦！希望下次嘅市集可以見到大家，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